梁船湾地貌景观丰富，风景秀丽，是香港联合国教科文组织世界地质公园的一部分。散布在梁船湾的隐世客家村落和渔村，至今仍然保留着古朴的风貌。11月11日起，市民到呢度游览更加方便，有街道往来西贡和梁船湾。而香港地质公园早前亦都推出全新的半日游览路线，由北丫码头出发到沙桥，全程2公里，只是需要2个钟就可以行晒全程。难度不高之余，更加可以游览途经的3级历史建筑天后宫。庙中收藏住被村民称为四宝的珍品，其中包括光绪11年的木雕。天后诞、天后娘娘神像出海巡游所用的龙轿。相传挂在龙船前就会百战百胜的龙头。更加不少得的是这个。个钟因为是山铁做，个钟很清楚看到乾隆6年。我哋有個廟竹公嘅，佢又會打108下嘅鐘。以前嗰陣時咧，漁民手錶又冇啦，收音機又冇，乜都冇，所以咧佢又會聽到，因為佢拍曬喺呢度咧，個鐘係好清脆。除咗欣賞貴寶，遊人亦都可以喺呢條路線揾到梁船灣呢個名嘅由來。因為呢個地理嘅環境嘅關係咧，好似個避風塘咁啊。所以咧，好多漁船咧就停泊啊，就喺梁船灣呢度啊補充食糧。島上咧就有4間大嘅雜貨鋪嘅，一間咧叫做廣和園，佢哋都係賣嗰啲雜貨、糧油、米啊、布匹。聽聞咧就因為嗰啲船隻嚟到呢度咧係補充糧同埋食水啦，所以咧舊陣時咧就叫做龍船灣，咁啊之後咧改咗就係梁船灣。咁梁船灣咧呢一個地方咧，其實咧有好靚嘅風景啦，有好特別嘅客家文化同埋漁民文化嘅。其實全盛時期咧係聚居咗咧成有過千嘅呢個漁民咧喺呢個灣嗰度住嘅。我哋希望咧透過綠色旅遊咧，就可以推廣好多鄉郊村落嘅文化歷史，讓佢哋咧個文化歷史可以傳承落去。講到梁船灣，當然唔可以唔提被列入首100個。国际地质科学联合会地质遗产地的六角形岩柱，市民可以另行坐游览船，近距离观赏这些蔚为奇观的景色。